哥林多後書8章5節嗰度講，馬其頓嘅教會係照住神嘅旨意，先將自己獻給神，然之後咧就歸附佢哋。所以弟兄姊妹咧，我哋要知道奉獻咧，一定係要跟住神嘅旨意嘅。第二咧就係一定要將自己先係獻俾神，然之後先去諗奉獻邊度係俾邊個。好多嘅時候咧，我哋有一個錯誤嘅做法，就係咧我有錢咧我就奉獻，冇我就同神講，神唔好意思欠住先咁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嘅問題，就係咧我哋覺得對方有需要咁我就奉獻啦，對方咧冇需要咧我咧就唔俾啦。咁呢種咁樣嘅奉獻咧，係俾乞衣嘅嗰個嘅心態。我想大家咧換一個嘅角度去睇奉獻呢件事情，就係咧奉獻係投資神嘅國度。點解咧我哋要投資神嘅國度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睇見神嘅國度咧喺某啲嘅地方、某啲嘅處境嘅裏邊咧，不停咁樣擴展我哋就話呢個嘅事工、呢個嘅宣教士做得好，值得支持。就好似我哋考慮地上嘅奉獻一樣，呢個生物科技股佢做嘅嘢咧，係咧帶嚟翻天覆地嘅影響。呢個新元能嘅呢個公司咧，會咧叫地球咧更美好。我好想佢能夠做更多、更大咁仲有一個嘅考慮，就係咧我哋投資嘅嗰間公司咧，我哋希望佢回報率係高嘅。所以咧，當我哋覺得奉獻係一個投資嘅時候，我哋就話：哎呀，佢喺天國嗰個嘅影響咁大，就算佢冇需要，我都想俾多啲佢，讓佢咧攞住呢個資源咧翻兩番咁。就好似聖經嗰個比喻咁樣嗰個咧被委託5000兩嘅咧佢又忠心又良善，所以神最後咧就話：我要再加5000兩俾佢。聖經裏邊一句說話，你俾就會俾你嘅，你投資得好，你就會有回報率，你咧就能夠再去投資神國嘅事業。